今日啦就嚟到前海嘅花月亭參加一場咧超有儀式感嘅黃魚宴啦！入到嚟餐廳啦，環境咧非常之優美，仲有 VIP 房，而且咧今日嘅擺位咧非常之精明，座位上面咧已經咧擺滿咗咧每一個位咧都有一朵咁靚嘅鮮花喺度。今日嘅黃魚宴啦，係由花月亭品牌主理人盧德仁，仲有主廚吳澤龍親自處理㗎。呢個系列咧叫做匠心蜂蜜筍味芝士，每一道菜啦都係跟住時令啦同埋乾海風味咧去設計嘅。食之前咧已經好有故事感㗎啦。一開始咧就有黑金黃魚凍配脆藜蜜同奶香山藥嘅，入口咧冰涼有層次，而且個山藥咧仲有少少嘅柚子味添，好特別啊！嗰個黃魚上面咧有金箔之餘咧，仲係有一個咧黑蒜咧，佢係整到脆。平時啲黑蒜咧係腍，今次咧黑蒜係脆，好好味。文思敏東黃魚大排個翅咧，簡直就係手工菜，睇到佢嘅刀工咧好有心機，湯底超濃郁，仲好暖胃添，好似咧飲咗成個海鮮嘅精華。酥脆冰肉、剔黃油蟹盒，擠落去啲醋，食落去咧超鮮，好香嘅蟹味，咬落去咧已經好鬆脆，而且咧仲夠熱，哇！裏邊嗰個餡咧超多嘅黃油蟹，口感一流。葱燒閩東黃魚跨水扣新西蘭鮮鹿筋，而且咧再由呢度嘅大廚咧吳澤龍咧即場糖做噶。鹿筋咧好黏口啊，就好似咧平時我哋食嗰啲咧牛腩筋一樣。而黃魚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好滑啊，好香嗰個好鮮味啊，仲有咧滲透住呢個醬汁咧，簡直咧真係咧無懈可擊啊！金錢菇肉醋汁釀阿拉斯加海參，海參咧仲係釀咗個蝦膠喺下邊，好特別嘅味道啊！甜甜地又鹹鹹地，而且咧仲有咧肉醋嘅味道。呢一個配搭咧好有創意，好好味。新派閩東黃魚羊鮮，佢用大火咧熬製咗2個鐘啊！而且咧包住佢嗰個皮咧係羊肉皮嚟，咁咧係好黏口啦，煙煙韌韌啦，哇！滿滿嘅膠原蛋白，再裏邊包住一啲咧黃魚嘅肉咧，哇！呢一個手工菜咧簡直係值得一讚。仲有嗰個湯咧好香，好濃郁嘅湯味，仲要係整咗2個小時。芒種蝦皮紫菜大煮慳芥菜，哇！嗰個紫菜咧好滑啊！而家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好香個鹹香味，仲有啲菜喺度，嗰個味道咧啱啱好。梅乾菜土雞蛋攤落餅，外邊個皮咧軟腍腍咁樣，咁裏邊咧係雞蛋啦，同埋梅菜乾，好特別。但係咧好好味，好有口感，而且咧好有農家嘅味道。哇！甜品到啦，就係官燕紅豆沙燉雙皮奶。嗰個紅豆咧有陳皮喺度，有陳皮嘅味道，仲有紅豆。之後咧嗰個雙皮奶咧係超滑，仲有啲官燕喺上面添。哇！簡直咧就好奢華嘅感覺。而紅豆咧唔係一粒粒嘅，係紅豆沙肉嚟嘅。睇下今晚嘅黃魚宴咧，真係令人回味。花月亭咧用盡晒整條黃魚，而黃魚咧亦都做到極致。下一次咧你哋嚟呢度咧，一定要感受一下乜嘢叫做真正嘅匠心蜂蜜。提提你記得俾 like 同 follow 我啊，下次見。